我今日講嘅嘢有啲大膽，但係一切都係從心出發。大家嘅女士們有冇發覺，你係喺一個乜嘢嘅環境之中生存？你係咪一直俾人哋道德綁架啦？或者歪曲聖經啦，甚至無用傳統啦，話俾你知你應該點樣生活，或者操控緊你應該做啲乜嘢？但係我哋有冇好好地咁問自己，我哋想要啲乜？我哋需要啲乜啊？呢啲係咪我哋要嘅生活啊？但係咁樣都唔係最差，最差嘅係當你同你嘅朋友、同其他太太分享你所面對嘅一切嘅時候，喺佢哋嘅眼光裏邊，呢啲一切都係理所當然嘅，因為佢哋都經歷緊，佢哋唔覺得咁樣唔係生活，佢哋唔覺得佢哋嘅心靈空虛，佢哋就算有痛苦，佢哋都唔去承認啊，佢哋寧願去接受啊。所以呢，我哋有冇靜落嚟問下自己，我經歷緊啲乜？有乜嘢我係承受緊嘅？有乜嘢我係覺得需要改進嘅？我有冇好好咁愛我自己啊？